我啱啱去完大陸啊，我買咗好多禮物，一齊嚟睇下啦。第一本好細本嘅，有一個大啲嘅，好似俾人玩過咁嘅，唔睇咗咧。仲有喎，呢個都好大個。哦，呢個係貓㗎。呢個咁特別嘅，原來係餐廳送嘅。然後有本書，仲有一個熊仔嘅簿。好亂。不如我哋一齊介紹下。有冇買過禮物呢？有冇玩過啊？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呢本好似幾好玩喎，我哋嚟睇下。應該係換衫嘅啫。咦？邊個偷玩過呢？應該係本身有啲。哇！佢仲有問題添㗎喎。哇！唔俾你睇答案啊！有啲衫真係俾人玩過喎。唔緊要喎，我哋仲有好多頁。咁我哋一齊玩一頁啦。試下呢個先。睇實啦，我變魔術夾住。等一陣，而家嚟睇下有冇咩變化啦。好緊張啊！哇！真係變到玩咗。睇一頁就冇啦。嗱，我就問你啦，用啲咩擦地係最乾淨嘅呢？要唔要答案啊？答案就係用力。其實本身都要用力㗎啦。其實再仔細啲，就應該係呢。我哋要用掃把啦，或者拖地啦，或者執啲垃圾。正常嚟講，其實我哋唔可以掉垃圾落地下嘅，應該要掉去垃圾桶，咁先啱㗎嘛。呢本真係幾好玩喎！我哋下集再見，下集我會介紹另一個小禮物。呢個介紹完啦，拜拜！記得要訂閱我哋啊，唔好唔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撳個鐘仔啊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